幫緊你，幫緊你，幫緊你。係歡迎翻到嚟第二集嘅公然作樂 VIP， 係得圖見記得喎。公然作樂 VIP， 嗱嚟到第二集咧，個 sofa 坐逼咗好多啦，繼續有好多趣事同大家分享嘅。嗱，咁不如我開始問下各位先啦，你哋其實學咗音樂咁多年，又做咗專業啦，其實有冇啲好有趣嘅事係值得同大家分享嘅咧？嘉賢呢邊試下。pass 諗下先，太多啦。pass 係咩玩法？有 reverse 啊，OK。你新號咧，新號咧。上四件，上台表演就背錯譜啦，咁嗰一段練嗰陣咧，已經覺得有啲危乎噶啦。咁我已經有 plan B、plan C 咁樣，點知上到台出現咗個 plan Z 咁樣，我完全唔知自己去咗邊喎。係。咁我睇翻個錄影咧，唔係最後尾就安然無事，完全冇人覺嘅。老師仲話：哇幾好喎！咁我睇翻條片，一去到拉錯嗰段，我話唔識喐，好似唔識拉咁樣。一去翻安全嘅地方就，喐啦。係都幾有驚無險。就可以過去作曲系啦。明白嘅。咁陶健咧？我有一個好得意嘅事，喺我頭先講我喺浸大讀過嘅，咁我哋就一個 ensemble 玩Canon in C。因為樂器嘅問題，呢個係一個唔好嘅 habit 啦。嗰一刻唔知點解我係有帶晒電話出去，我用緊 Motorola 嘅 E360，然之後咁啱玩緊我 part 嘅時候，我部手機響。No。然之後咁啱咧，我部機播咧就係 Canon in C， 然之後完全 match 晒，冇人知。之後我嗱聲係到一拉完個 part，撳停佢。你個有去 play 落到係啊！我諗呢個係我玩咁耐嘅最有趣嘅其中一件事啊！點樣真係好著？如果玩 Canon in D 就領咗嘢㗎。係。所以話唔好帶手提電話，唔好帶任何響嘢嘅上去。聽又好，演更加千祈唔好帶個響嘅手提電話入去。係啦，咁啟謙咧，我有啲負面喎嗰個。我試過出外訪，即係離開香港演出咧，我 suppose 係應該要帶隻廣東二演去嘅，即係一隻比較特別嘅胡琴，好難去揾到。廣東二演，即係你去第二啲地方，可能借二胡都借到啊，你借二胡演借唔到噶嘛。我去到機場 check in 完之後，我發現，我唔記得帶隻琴喎，係幾驚㗎下，但係好彩咁啱聯絡到個做琴師傅，佢可以即刻做一隻，然後幫我寄過去。咁我就啱啱到埗。嗰一晚我就即刻攞到隻琴啦，咁咪新琴即刻拉咯，驚險有驚無險啦叫做，係啦，咁就都冇事嘅。所以呢個教訓就係買多幾隻琴，係咯，擺多幾隻琴喺公司做後備。咁下一節翻嚟咧，我哋就會留咗一樣嘢，我哋啱呢個 pass 咗嗰位 ，pass 咗大佬。咁嘉賢咧？我嘅經歷同阿啟謙頭先差唔多啦，不過嗰次係公然作樂出 show 嗰時，要帶高達，帶咗二胡啦，好高佢咯，咁就好高唔到嘅，輕鬆。跟住之後拉高唔到，輕鬆。跟住之後高少少咁拉咯，高少少。我記得有一次我哋做西貢爵士音樂節之類嘅，有一次咧係負責敲琴盒㗎，你記唔記得？係玩 jazz standard，然之後你負責突快變啊！類似啦，係我哋 Autumn Leaves 之類，但係有趣嘅經歷嚟嘅。Autumn Leaves 係 Autumn 天的 Leaves 離去。係呢個都可以。哇！要 cut 翻條片。Autumn Leaves 即係秋天的離去，呢個係嘉賢嘅風言作樂語錄裏面其中一句好經典嘅名言。風言作樂。之後翻嚟咧，我哋會討論更加多 juicy 嘅嘢，就係我哋面前呢一堆配件。咁就下一節公然作樂 VIP 翻嚟。有兩首 jazz 嘅，一首咧就叫《秋天的離去》，英文就係 Autumn Leaves 啦。好，翻到嚟第二節嘅公然作樂 VIP 啊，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同大家講下胡琴同埋佢嘅配件嘅。咁首先我哋請嘉賢幫我哋解釋下胡琴或者即係二胡一類嘅樂器嘅發音嘅原理啦。借個高俾幫緊你。好咁胡琴樂器咧主要分兩 part 嘅，咁第一個就係個琴身啦，第二個就係支弓。咁佢都係透過個弓毛去擦動個琴弦，震動個馬仔，再震動個蛇皮，跟住之後透過個音窗咁樣出啲聲音出嚟嘅。
咁跟住可能睇翻中間先，咁咧呢個就係個蛇皮個震動膜啦，跟住呢度會有個馬仔，跟住呢個就係個千斤，咁中間呢度會有條弦嘅。咁大家有樣嘢要注意翻咧，就係咧，我哋同小提琴一樣咧，支弓就唔係拎出嚟嘅，係攝喺中間嗰度嘅，係啦。非常之仔細，即係唔該晒嘉賢。咁其實相信即係演奏二胡其中一樣最難嘅嘢就係其實支弓係喺入面，亦都限制咗我哋嘅技術，右手係要即係非常之精準。其他嘅部分咧就交俾幾位去講啦。邊個想同我哋分享下配件嘅問題先？全部一齊褪頭嘅。咁好啦，咁我首先就會講下啲松香啦。咁我哋見到台面咧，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松香嘅。講緊你，講緊繼續。咁主要啦，松香就係擦一啲細小嘅粉末啦，喺弓毛上面，咁就增加佢同弦線嘅摩擦力啦。佢通常嘅分別就係佢嘅嗰個粉末嘅粗幼啦，係啊，咁呢個就有加咗啲金屬，真係金嘅金屬落去啦。咁咪好值錢啊！金粉餅。金粉呢個就係我最中意用嘅金粉餅。係啊。咁呢度見到好多唔同嘅種類，但係其實咧佢有個共通點就係都係小提琴嘅松香嚟嘅。我中意嗰隻係呢個藍色袋，其實唔係，佢唔關個藍色袋事。咁佢就係藍色袋入邊另外一嚿。咁呢個就係Andrea 嘅十週年嗰個版本啦。佢有2陣嘅，偏貴嘅呢個就300幾蚊啦。咁中間咧就係呢一個 solo 嘅濃縮版，咁外面佢又加咗另外一個配方，佢就變翻啲水潤啲、可能温暖啲嘅聲音。如果學生嚟講啦，咁其實黑色呢個我覺得就已經好夠啦，或者呢一隻法國嘅松香呢個都好夠嘅。另外藍色呢一隻其實專業人士都係會選用佢，因為佢聲音會乾淨，又唔會好多粉末亂咁飛嘅，咁都好適用於各種場合。咁樣 OK，呢個係松香啦。咁啟謙可以分享啲乜嘢咧？弦啦，其實你係咪會幫我？係幫緊你，挑翻呢句出嚟啊！弦啦，其實坊間上有好多唔同牌子嘅弦啦，我哋有內地嘅咧，有上海啊、北京啊或者蘇州係咪都有？都有係啦。咁然後除咗內地之外咧，其實台灣都有出弦嘅。咁當然除咗亞洲咧，我哋都有呢個歐洲地區。通常普遍啲咧就係奧地利呢隻牌子嘅。咁亦都有，其實而家有出美國牌子嘅，不過就未試過。咁其實唔同嘅弦咧，出嚟個手感啊，或者佢嗰個弦長都有啲唔一樣，甚至佢個織法都有啲唔一樣。有啲係可能係3條線捆埋一條線，有啲係2條線捆埋一條線，甚至有啲係4條或者5條捆埋。咁所以嗰個硬度啦、張力嗰個分佈咧都可以有唔一樣嘅。我自己個人咧就用緊台灣線嘅，因為我覺得佢比較平均。即係硬度上面，因為我本身隻左手都有少少大力，咁所以咧我用翻少少硬啲嘅線，咁所以相對上對我嚟講，我覺得個音色係舒服啲嘅。13堂冇錯，咁其實都好影響你個聲音嘅，因為唔同嘅弦線配合到唔同嘅馬仔或者配合唔同嘅蛇皮咧，其實出嚟個音色都會有啲分別。咁所以其實都係試咯，練多啲琴你就會知道邊啲對你嚟講手感會比較好，聲音比較舒服。係啊，重點係練琴。唔使搞咁多嘢啦。咁啊，都講晒咁滯啦。今次你幫自己啊？今次咁見到啦，呢個其實呢個盒唔係我，但係我哋基本上玩二胡嗰堆人咧，都會有一個工具盒。咁咧裡面就有晒啲你需要嘅工具。咁其中有一樣咧就係馬仔啦，可能會用紫檀木啦，或者係用老紅木啦、烏木啦，或者有一種叫油尖馬啦，合成嘅啦，同埋松節馬咁樣。咁而每一樣咧，都係會做到有唔同嘅音色嘅。通常咧，大部分人都會擺喺個蛇皮嘅中間，然之後偏上大約3到5 mm 呢個位，咁就係最好嘅。我食指呢個位咧，個馬仔上面係有2條弦槽嘅，條弦槽太闊嘅咧，你係要自己再調整嘅，因為每個人嘅手指大細都唔一樣，同一時間亦都關係到你支弓毛嘅多寡。如果多咧，你個弦槽太窄咧，你就會成日都拉雙音㗎。個深度啦，或者中間佢通常會有個窿啦，你可能要買一個錯，然之後就去調整個高度大細同個邊啊，如此類推。我哋會用一啲戒刀，楞多少少就係頭先我講到千斤嗰部分啦。咁千斤我哋通常咧就會用唔同材質嘅線。咁呢條咧就係一條棉線，另外一種就係棉線但係上咗蠟嘅。咁另外咧仲有尼龍線啦，或者而家啟謙用緊一隻台灣嘅線，可能我哋之後可以補翻。咁呢幾樣咧就應該係二胡最重要嘅其中一啲部件之一啦。
即係我哋發現其實唔同嘅部件，除咗我哋揀嘅時候咧，一嚟係我哋對於音色嗰個偏好係點樣啦，但係二嚟有個共通嘅目標就係其實都係維持二胡良好嘅震動，呢個最緊要嘅。咁而家撐乜嘢咧？就係去練琴啦。咁下一集翻嚟咧，我哋就會同大家講多啲平時係點樣練習嘅一啲心得，所以千祈唔好行開。中意呢一個系列嘅朋友咧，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睇。我哋下一集公然作樂 VIP，再見。疫情嘅初期，其實我係反而係12點起身咁樣啦，唔係咁我10點起身嘅通常，咁10點起身呢個好明係兜嚟啊！冇得兜。即係咁起身之後，咁我就朝頭早可能真係9點10點起身啦。咁頭先係12點起身，而家啱，即係9點10點起身，誠實豆沙包。咁而家9點10點起身，咁我就